大家好，我係泰，忽然好掛住越南，所以嚟咗呢一間啱啱開咗新分店嘅越南餐廳。裝修得好舒服啦，泊車位又好夠，齋睇個 menu 就已經好期待啦。首先叫咗一碟越南粉卷，咁佢個粉卷做得好滑，一啲都唔求其嘅。咁佢仲有烤豬肉同埋炸肉、魷魚餅，全部都好好食。呢個就係佢哋招牌嘅牛骨髓牛肉粉，除咗燒得好香嘅牛骨髓之外，佢裏面生牛肉、牛丸、牛腩片嗰啲全部都有齊噶啦。個湯頭清得嚟都好鮮甜，同埋欣賞佢哋香菜都落得幾多，呢個對越南粉嚟講好重要。另外好基本都要試一試佢哋嘅越南春卷，食得出真係即叫即炸，裏面嘅材料亦都幾豪華，因為有蝦肉喺裏面，仲有一款係蟹肉春卷，亦都食到一嚿一嚿嘅蟹肉喺裏面。其實除咗粉，呢幾年我都好中意食順化牛肉粉，越南名就係半煲虛，因為佢哋個湯底會更加有層次，有唔同嘅肉喺裏面啦，香料亦都會更加豐富，同埋最緊要佢哋有辣椒醬。咁呢個我都幾滿意嘅，因為個湯熬得好清啦，但係又有肉同埋少少海鮮嘅香味。個辣椒又唔會好搶，再加埋青檸檸檬草，真係好好食。肉嘅部分佢除咗牛肉之外，佢仲有五花腩同埋一啲牛骨啊之類嘅肉喺裏面，所以都好足料。總括而言，味道好正宗，會再繼續試。